今日做一個鹹菜枝竹八鱔煲，導演都傻更更咁問我到底係慢還是鱔喎？你愛點嘅點叫啦，又可以食肉，又可以飲湯，鮮甜美爽，尺度拿捏到啱啱好啊！炒西人表 B， 我哋叫八鱔，潮汕叫烏爾曼，到底係慢還是鱔呢？其實慢跟鱔是一樣嘅。咁鱔當然好多種啦，淡水嘅黃鱔啦，鹹淡水咧藤鱔、風鱔啦。海水咧有骨鱔，通常我哋市場都見到呢種白鱔啊。呢個咧應該係中產階級食材，因為幾十蚊斤。如果市場見到呢啲咁嘅鱔紋咧，8、9、8嚟10，好嘢嚟啊！基本上口感爽甘。咁我點處理咧？俾鹽，俾啲生粉捽咗去，沖乾淨捋一捋。記住啊，唔好攞熱水落去啊！一落去啲鱔已經係破壞質感㗎啦已經。所以廣東人做呢個菜咧，一定新鮮。切咧一般係1公分啊。其實導演常家咁問我使唔使去骨啊？可以去骨，但係咧廣東人食嘢咧，中意帶啲骨先正噶嘛，啲鱔同埋啲脂肪精華喺度。嗱，最爽咧係呢個部分啊，好似個書包仔咁樣，又爽又甘又正。聽到啲聲音啊，嗦嗦聲噶啦。好食材唔需要太複雜嘅嘢，就放幾粒鹽撈勻得啦。首先燒8隻鑊啊，咁我哋用豬油煎啲鱔先啊。一個咧去腥，第二個更加香啲，但係出嚟啖湯汁咧就濃白色嘅。通常1分鐘啊，有啲焦香 OK 噶啦，唔使睇喎啊，放啲蒜頭落去。嗱，有時候咧，唔到你唔佩服潮汕人嗰種智慧，下欄嘢配龍蝦，下腳呢配鱔，可以好怪啊，但係好好食喎又，哇！將啲五花肉爆到出晒油香味啊！然後咧，潮汕嘅老壇鹹酸菜，記住你買翻去咧，洗得啦，千祈唔好浸啊，浸就冇味噶。買啲鹹酸菜啊，跟住嗦嗦啲豬油香啊。然後呢堆咧就係出邊買嘅枝竹啦，枝竹同鹹菜都係瘦物，佢吸咗魚油咧，完全覺得嘅嘢唔肥啊。呢個時候咧放啲鱔落去啦。哇！呢煲嘢正到飛啊！我哋放啲熱水落去啊，滾佢2、3分鐘白啦。滾起咗之後咧，放啲胡椒啊，落唔好太多，因為咧鹹菜咧鹹酸味出嚟啊。落少糖去啊，磨味，全程慢火3分鐘啊。記得早期咧廣州都係中意攞啲銀杏啊白果，但係而家有人少食咗，都係枝竹鹹菜咧咁 OK 啦。啊，中意食辣嘅朋友可以放少太椒仔落去。呢個咧就係好芹菜啊，好啦，我哋放落瓦煲度啊。好啦，全程 OK 啦，最後咧灑少本地糖緊要啊！我覺得呢個白鱔咁樣煮法咧，呢個尺度嗱呢就剛剛好。好似你做節啦，或者請朋友食飯啊，做個盤龍鱔，誠意滿滿又夠排面。如果啲摯友過嚟，或者係外地朋友過嚟咧，試一試我哋個真滋味嘅鹹菜枝竹煮白鱔，咕碌咕碌滾，有湯飲，有鱔食，時間嗱呢就剛剛好。哇！呢個湯呢個汁，滿滿嘅骨膠原啊！先啲湯先啊！有少酸味，但係絕對唔係好鹹喎。呢樣嘢最難得啦，食個鱔先啊！韌嘅爽嘅，好正，既要保持好鱔有底味，鹹菜唔好鹹，湯飲得，然後枝竹吸晒啲鱔同啲鹹菜呢個湯嘅滋味，呢個就要功夫啦。兄弟，試下啦，我哋嗰個，哇，係嘛，好入味，胡椒味同埋鱔嘅鮮味。冬天到啦，我想你大家翻去。一個溫溫暖暖嘅鹹菜枝竹煮白鱔，俾屋企人分享下，又暖又滋味，食碗飯個身暖暖嘅，幾好咧？你話係咪？快手，擁抱每一種生活。